然之後咧，好多靚女就喺度揀衫㗎啦。咁佢哋咧買定啲靚衫就翻去過年啊嘛。好多老細咁啊，一車一車拉出嚟啦。我哋先睇下人哋啲名局先啊，勁喎！女陰碧和胡榮華先試呢隻先。咁啊，唔知大家食餃子中唔中意落醋同埋辣醬㗎啦嚇？一定係要睇住嗰個鋪頭啱啱煎好嘅，你睇住佢煎好啊，啱煎好嘅，而唔係話擺咗好耐嘅。呢一兜咧就啱煎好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咁啊，之前一集咧就同大家講過，咁啊仲有話20零日咁啊到過年啦。咁啊每逢到過年嘅時候咧，廣州有啲地方咧就特別熱鬧嘅。咁啊，大家估下有啲咩？可能會有行花市啦，可能市場買餸啦。咁啊喺呢啲熱鬧之前，仲有一個地方咧，就係好多人去買衫啊。咁啊有幾個地方，當然首當其衝啦。第一個沙河啦，第二個咧就係13行呢度嘅。咁啊佢哋嗰啲人咧，究竟係買咩衫？話說係咁嘅，呢啲鋪頭咧以前係做批發㗎。咁啊好多時候咧。到年尾咧，咁啊批發嘅貨已經賣晒㗎啦嘛，咁就有啲貨板喺度嘅，即係或者斷咗碼嗰啲嘅，咁價錢係非常便宜嘅。咁啊今日呢集影片咧，我就帶大家去文化公園同埋13行睇一下。咁啊至於買咧，就老實講我真係唔買，因為大多數咧呢啲都係女裝為主嘅，咁我冇理由買件女裝翻去俾個老婆着㗎，係咪先？咁啊帶大家去睇睇。嗱，廣州嘅批發市場咧就特別多嘅。咁啊，之前海珠區發生嘅事情，大家都歷歷在目啦。咁咧，尤其中一種咧就係服裝啦嚇，服裝。咁啊，我哋今日去13行咧，就主要係以終端銷售又或者批發為主嘅。咁啊，之前海珠區就主要係以生產為主啦。咁喺人民路啊13行呢邊咧，除咗服裝以外咯，仲有好多呢一種賣電子零件嘅、手提電話配件嘅地方嘅，咁亦都係好熱鬧嘅。咁話說咧，13行其實熱鬧咗好多年㗎啦，都唔係話呢1-2年先咁熱鬧。一直以嚟咧都係廣州啊其中一個商品交換嘅地方嚟。以前咧有好多外國嘅商人啊嚟到廣州做貿易喎，都係以13行為主嘅。咁啊據說咧當時全中國最富有嘅地方咧，亦都係13行。西關亦都因此得名嘅。大概好似係宋朝嗰陣啊嚇，一直沿到去清朝亦是如此嘅。咁喺鏡頭嘅正前方咧，就係以前嘅南方大廈。咁當然依家咧就已經變成一個電子零件手提電話電子零件批發嘅地方啦。咁當然我哋今日就唔過去啦，我哋咧會喺呢度穿過文化公園入去睇睇嘅。其實呢集影片咧，我係受群組裏邊一位觀眾啟發嘅。咁啊，我睇見佢有一日啊過嚟文化公園啊、13行啊各方面行過，咁啊又可以過嚟睇睇喎。因為差唔多過年啦，文化公園亦都有谷展啊。嗱，咁當然啦，谷展咧就未正式叫做舉辦嘅。咁仲喺度佈置緊佢哋嘅設施，但係咧好得意喎，好多公仔喎，係嘛？不過呢啲好似好奇怪，可能着得燈會好睇啲啦。不過正前方咧大舞台正前方啊，整到呢個花好靚喎。咁啊極有理由相信到夜晚黑之後咧，開齊燈咧就一定會好靚。哇！不過呢幾個公仔咧都我都係唔好講嘢啦嚇。都係嗰句咧，開咗燈一定會好靚，一定會好靚嘅。今日天氣咧唔算勁好嗰種陰天啊，因為琴日仲落咗細嘅一場雨添。據說今日亦是如此。咁但係都極遠處見到有啲街坊市民喺度跳緊廣場舞，音樂太勁我就不必過去啦嚇。嗱，好多呢啲工作人員喺度佈置緊燈飾，咁可能過多10日8日咁就全部打開晒，咪特別靚咯。而且嗰位觀眾喺群組裏邊咧發咗相啊，佢前邊咧好似仲有個關於象棋方面嘅展覽。咁我象棋就渣到非常啦，但係咧就好難印㗎喎。咁史重過去睇下咧。哇！不過話時話咧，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啲燈飾咧，用咁多呢啲公仔嘅，即係你好難會做到好生動咯。都係嗰句啦，開咗燈可能好啲嘅。我會更喜歡用好多花草樹木啊，
小動物啊咁嘅。呢個係一個外星人啊嚇。不遠咧，終於我哋嚟到西關院門口啦！咦，門口已經擺咗一個棋盤咯喎，再書傳奇。跟住呢邊啊，成日睇唔到個字添啊，尖戰尖鋒啊，決戰尖鋒啊！呢個咧叫做五羊杯30方華棋文化展。我哋入去睇睇佢啦，睇下我識幾多個棋盤啊嚇！嗱，我哋先睇下人哋啲名局先啊，勁喎！呂欽碧和胡榮華，咁以當時咧，以我仲係一個小朋友都知道啊，呂欽大師啊，胡榮華大師，一南一北，好似仲有一位嘅，我睇到個名先知啊。呢啲字畫好多喎嚇，原來係7日晚拿出60年代打江山鎮山寶飛象局，後邊我就慢慢讀啦嚇，無謂獻醜啦。一嚟到咧就睇見呢個啦，93年10月啦，呢個中國象棋隊咧訪問美國加拿大，咁多倫多啊，仲舉辦咗呢個第4屆加拿大中國象棋錦標賽啊，有好多名人啊，楊官璘、容堅行、呂欽、徐天龍，呢啲名我細個成日聽嘅。然之後就到下邊啊，仲訪問美國啊，就係當時嘅照片，有好多名人啦啊。我慢慢得到發展啊，竟然啊去到呢個亞運會上邊啊嚇，仲有呢個象棋中國象棋嘅比賽添啊嚇。然之後咧，原來喺卡塔爾首都嘅亞運會，當時係進入呢個比賽項目嘅。你話如果講到最出名嘅，咁啊梗係五羊杯啦。五羊杯一聽個名係知道，就喺廣州搞，好受歡迎嘅。因為點解咧？當時啊，我哋80、90年代咧，小朋友其實真係娛樂節目並不是太多㗎咋。咁你邊有咁多卡通片啊、電視劇睇？好多時候咧都係睇下啲老人家捉棋啊、成啊，作為其中一種娛樂。咁而且咧象棋咧，我老實講啊，相比起圍棋咧，佢會睇上去會刺激啲。圍棋咧就事實上真係深厚好多。對於我哋啲小朋友嚟講咧，就象棋睇上去真係刺激得多，因為會食嘅，我係嘛，好過癮啊！呢個我最記得㗎啦。當時我都見到有人係會咁樣睇象棋嘅，就喺呢個文化公園，即係我哋啱啱經過嘅門口啦，中心台啊，就捉象棋。然之後咧，因為你觀眾睇唔到啊嘛，所以咧就即刻會有人整個大棋盤喺上邊佢邊個紅棋咁樣行，黑棋咁樣行啊，好過癮啊！睇得。接落嚟咧，我哋又入到嚟2號展館喎。呢度咧，除咗講我哋啱先講廣州附近有咩名人之外咧，呢度仲有其他啦，繼續講全國㗎啦。譬如話啱先講胡榮華楊官璘柳大華，我又記得呢個人名啦面前呢一位咧就係楊官璘象棋大師。
象棋輕輕睇過就算啦嚇，咁啊起碼見得到以前好多我見過嘅名，同埋咧仲回憶得翻啊當時細個嘅時候咧嗰啲娛樂節目。當然啦，我哋啲僆仔捉團，啲老人家就冇辦法捉嘅係嘛？人哋話埋俾佢聽啊，食你隻炮啊咁樣，哦係喎，好似係喎咁樣嗰啲咧。不過時至今日咧，啲小朋友啊多咗好多玩意啊，咩象棋啊完全唔識㗎啦，唉。咁啊，搞下啲展覽咧，將呢啲文化傳承落去，至少人哋仲記得，而唔係變到好似粵劇啊或者一啲戲曲咁樣咧消失咗，係一件好事嚟嘅。咁至於依家咧，我哋就去13行睇人哋服裝批發嘅地方啦嚇，咁出發。嚟到呢個鐘數咧，仲有10分鐘就到10點鐘啦嚇。咁一入嚟杉木欄路已經咁熱鬧喎，啲衫擺晒出嚟賣喎。正如先頭所講咧，其實呢啲係貨板嚟嘅。咁所以咧以前仲未變成貨板仲係批發嘅時候咧，好多老闆都係唔中意你影嘅。而家就梗係冇所謂啦嚇，性價比極高，一件55蚊啦，兩件一嚿水啦，唔講價啦，襪係10蚊3對啦。然之後咧，好多靚女就喺度揀衫㗎啦，咁佢哋咧買定啲靚衫就翻去過年啊嘛。好多老細咁一車一車拉出嚟啦。我仲好記得咧，舊年應該係我坐6號車經過呢度嘅，哇塞到啊！今年算冇咁離譜嘅，甚至乎對面呢啲全場大清貨10蚊一件啦，仲未入到去新中國大廈裏邊啊，哇已經好似開咁啦。唉，可惜呢啲貨咧我唔識睇啊，究竟靚與唔靚？仲有呢啲睡衣喎，10蚊3套，55蚊一套。幾平喎又，甚至乎對面仲有啲童裝啦，39蚊一件，呢啲係厚衫嚟嘅，真係好少童先着得到㗎啦嚇！全場大特價，而家咧喺13行杉木欄路附近啲鋪頭咧，全部都係咁㗎啦，都係特價啦，將嗰啲貨板賣咗佢。咁既然係咁，又同大家講下呢個賣衫嘅遊戲規則啦。咁咧，我淨係講零售，唔講批發啦。好多時候咧，佢哋一手貨攞翻嚟嘅，咁有大碼有細碼，尤其係童裝啊更加添啦嚇。咁你唔啱 size，你冇理由買噶嘛。咁買咗之後會出現一種情況叫斷碼。咁斷碼點辦咧？就梗係賤平賤賤買。有人話：喂，賤平賤賤，咁你唔掂㗎喎，係嘛？蝕錢喎。其實唔係嘅，佢喺嗰一手裏邊第一件就已經賺咗錢㗎啦，賺可能2到3倍啦嚇。咁然之後咧，後邊嗰啲咪叫做資金回籠咯。嗱，呢啲老細而家就係做緊呢樣嘢啦，就係資金回籠。咁所以咧，其實係執到平價貨嘅。尤其咧，如果要着啲大碼又或者細碼嘅咧，其實係可以執到平嘢嘅。咁啊，正常 size 就蝕底啲啦嚇。咁咧呢1-2個星期咧，就係好多商戶喺度清呢啲貨尾嘅時候啦，就叫做賺頭蝕尾啦。而家就做緊蝕尾嘅生意咯。睇下呢啲都幾型嘅喎嚇，夠亂啊！唉。咁我哋入嚟室內睇下啦，暫時睇上去嘅，即係以我呢啲唔識嘅人咧嚟睇咧，好似裏邊呢啲貨又企理啲喎，係嘛？咁當然其實都係做緊特價嘅，都係會有唔同嘅款式攞出嚟咯。譬如呢邊亦是如此啦嚇，咁當然呢啲牌子我係完全都唔識嘅。咁大家睇下 OK 熱鬧喎嚇。如果咧喺以前批發嘅時候朝頭早凌晨時分會更熱鬧嘅，因為當時咧係好多人會喺度出貨，即係一袋咁搬走嘅。咁時至到而家就梗係零售嘅客戶居多啦。咁舊年嘅時候咧，我都記得同大家咪去過
繽紛時裝嘅，咁我感覺上當時都熱鬧，但係真係唔及呢度咯嚇。你睇全部都擺滿㗎嚇，咩款式嘅衫都有，不過當然係以女裝為主嘅。譬如話仲有呢啲御寒嘅衣物啦、圍巾啦，100蚊3條。不過如果講到買帽買圍巾，其實去翻萬福路附近，可能選擇更多，因為後邊連飾物都有添。有啲仲平啊！呢啲唔係大衫大褸嚟嘅，30蚊啊，100蚊4件啊，各種都有。我哋上去2樓睇睇有啲咩得意嘅嘢睇。2樓呢度亦是如此。話時話咧，真係好似舊年我哋去到繽紛咁啊，都係真係以女裝為主嘅。因為我有一個好奇怪嘅事情想問下大家。我當然啦，男消費者咧，男人係簡單啲嚟講就真係好少會去買啲時裝嘅喎嚇。但係咧，女士啊就中意啦，梗係咧要成日換款襯衫噶嘛。譬如好似啲褲咁啊，100蚊3條啊。好，咁新中國大廈咧就同大家輕輕入去睇過，哇！裏邊真係好鬼多人同埋好逼傑啊！當然啦，貨物嘅種類其實都大同小異。再加上我又唔係太識喎，咁就不必行啦。但我確實見到好多人啊，都係大車細車嚟拉啲快遞哥哥咧，生意好到非常嘅。好，服裝批發市場就同大家輕輕睇過。大家知唔知點解咧？廣州特別多啲服裝批發。當然有幾個原因，就首先佢有好多地方生產啦。第二咧，其實由來已久啊，全國各地嘅人民咧中意嚟廣州買衫係有原因㗎。我仲好記得我睇過有一出電影啊嚇，亦都事實上喺我身邊發生過。當時咧北方人啊嚇，尤其喜歡以作為有一條喺廣州嚟嘅褲作為好威嘅，嗰陣大概講緊係70-80年代到啦。嗰啲褲喺邊度嚟咧？就係喺西湖路夜市過嚟㗎。然之後咧，其實嗰啲貨喺邊度嚟嘅咧？就喺香港嚟嘅。如果我冇記錯咧，其中有一出電影應該係賈樟柯導演嘅，應該叫《山河故人》啊嚇。裏邊有一個劇情咧，亦都提及到，哇嗰個角色咧，佢尤其以擁有一條喺廣州嚟嘅喇叭褲，就覺得哇好潮流嘅。係有原因嘅。正如剛才所講啊，70-80年代嘅時候梗係去西湖路夜市買時裝㗎啦。時至今日咧，就好多都係嚟到人民路商圈、人民南商圈呢度嚟買嘅。啲人民路咧又可以真係叫做廣州批發一條街啦。我都已經講過好多次，除咗我而家所在呢個賣服裝嘅以外啦嚇，仲有賣海味即係一德路啦嚇，又或者賣眼鏡皮配件啦，諸如此類，仲有好多太多，就唔喺度一一細數啦嚇。又有觀眾就話啦，我而家所在呢個人民南路呢邊，點解咁鬼冷清嘅？其實梗係生意去晒啱先13行嗰邊啊嘛，係咪？因為嗰邊咧啲路比較闊啊，而呢度咧你冇理由將啲貨擺喺外邊啊，係咪先？除咗真係疫情嗰陣真係冇辦法之外咧，有少量擺咗喺外邊咧，其實都唔會咁做咯，因為受咗呢個裝貨落貨嘅影響嘅，所以啲鋪頭梗係轉晒13行裏邊，即係最起碼你停多陣都仲得噶嘛。呢邊咧係賣手機零配件嘅。我記得之前咧有觀眾介紹過，呢度有白宮酒店。以前呢度係一個影相鋪嚟嘅，但係叫咩名？唔好意思我真係唔記得咗啦。反而我最記得咧就係以前呢個地方啦，即係文化公園。啱啱我哋入去文化公園個門口隔離嗰度咧，就係以前嘅羊城食餃子嘅。不過嗰陣咧大概6到7歲之間啦嚇，咁咧阿爸阿媽咧過年都會過嚟文化公園呢度或者南方大廈買定啲嘢過年嘅。嗰陣真係物資短缺嘛。咁咧就係我同個老婆咧而家成日去西朗嗰度西朗市場咪有個羊城麵加定羊城餃子。
就係嗰間啊，只不過佢加咗個三點水咁解嘅啫。其實就係同一間嚟嘅，大概好似喺呢幾個位置嘅。實際去到邊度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我仲好記得當時啊，哇，可以過嚟食一次煎餃喎，好過癮啊！今日咧呢條已經叫做新亞洲國際電子科技城，因為咧呢啲其實對季節性冇太大要求。你唔係話就過年我哋去買啲電子零配件，所以咧生意就肯定係冇啱先賣衫嗰邊咁好嘅。不過既然講到餃子啦，廣州當時有咩餃子好食咧？有幾間，第一個羊城咧，佢分店唔係太多。另外咧，八珍都唔錯嘅。咁啊，仲有好似叫做珍珍啊，我唔係好記得名啦嚇。我記得喺前邊有一間分店嘅，不如我哋過去整份食下啦。好，咁我哋又揾到個位置食嘢啦。呢個咧係芬芳甜品嘅煎餃，咁啊呢度係10隻餃子嚟嘅一份，咁啊需要16蚊，打開睇下先，睇下抵唔抵食，仲係咪以前咁嘅味係嘛？嗱，首先咧，我哋廣府人嘅餃子咧就唔同話外省人嘅餃子，或者叫北方嘅餃子啊，佢係會大隻啲嘅嚇。我要呢個咧係韭菜味嘅煎餃。咁然之後咧，店家咧就俾咗2包嘢，我一包係醋，一包係辣椒醬，我就倒晒落去煎餃，梗係要配埋啲調味料先至好食噶嘛，係嘛？先試呢隻先。咁唔知大家食餃子中唔中意落醋同埋辣醬噶啦嚇？呢啲配埋先至好食噶嘛。嗱，我咧成日同我老婆去飲茶，咁咧我食煎餃啊，嗰幾種要求大家都知啊嚇。首先咧，我講下個皮先。佢哋外省人咧係唔中意咁嘅，因為咧佢哋有一種傳統咧，就話一隻餃子等落口要唔好漏風先得嘅。咁當然啦，因為我哋廣府人嘅餃子比較大隻，所以出現呢種情況係好正常嘅。甚至乎咧有呢種咁樣裂少少咧，佢啲汁先入得到去，我係唔介意嘅。爆同裂係冇問題，但係咧有一個要求好高嘅，就係一定要夠脆啊！外邊呢個皮一定要夠脆。啱先試咗嗰隻夠脆，咁同埋點解夠脆咧？無他夠新鮮，一定係要睇住嗰個鋪頭啱啱煎好嘅，你睇住佢煎好啊，啱煎好嘅，而唔係話擺咗好耐嘅。呢一兜咧就啱煎好嘅。咁個老細又喺後邊包，咁另外一個阿姨咧就喺門口煎。啱先我哋環境比較一般，所以我冇喺餐廳裏面食嘅。同埋咧嗰啲收銀嗰啲姨咧，其實都幾惡嘅。不過咧呢啲都係老廣州嚟嘅，咁你同佢嗲多兩句，氹下佢高興咧。煎得好靚喎，梗係分先食啦。咩？佢態度就完全唔同啦嚇。咁啊16蚊份，你話貴唔貴？你係同我8歲9歲嗰年比咁嘅貴啦，大佬嗰陣過6㗎嘛，係嘛？依家16都好正常嘅。好脆嘅餃子皮，咧就係呢一部分啦。哇，整滿啲辣椒醬，其實咧如果有蒜蓉辣椒醬，可能會更好嘅。咁啊當然啦，有小醋酸酸地都係唔錯嘅。所以咧老城區特別多好嘢食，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上一次咧，我同我老婆去天河啊，即係我唔係話嗰度啲嘢唔好食啊，但係咧我老婆把口咧就奄尖過我嘅，佢係成日要食啲老味道，即係好似啲咁咧。嗰啲咧基本上我都睇唔上眼，除咗榴蓮以外，同埋咧話住唔講又講啊嚇！我婆咧嗰幾日其實心情因為病啊，心情真係唔係幾好嘅，又話瞓唔到，又話唞唔到氣呢樣嗰樣咁嘅。乜自從食完個榴蓮之後咧，成個人醒晒。佢套理論就話補充咗營養嚇，咁所以咧下一站我哋去西朗市場啊。食完嗰隻燒雞之後咧，佢好似已經完全康復翻晒。唔係燒雞係燒排骨啊！爭啲都唔記得講味道，掛住講個皮。佢裏邊嗰啲餡咧係我最中意嗰種嘅，打開俾大家睇下。夠打得夠散嘅，好似呢個咁樣。唔好睇佢賣相咁差，其實我最中意食呢種嘅。但係咧今日就好似鹹咗啲啲咁多。咁啊當然咧。人哋咧係唔預期你淨係食份餃子咁啊，最好就整到份糖筆啦。咁啊，據我所知咧，佢哋芬芳甜品記唔記得芬芳甜品喎？糖筆啦都係好受食客歡迎嘅。但係咧我自己就唔中意佢
太甜，有時候真係夠甜嘅。如果中意食甜嘅，固之然夠好啦。但係我覺得佢哋甜咗少少。又扮下專家先啊！咁啊，我都係有啲發言權嘅，我中意食啊嘛。我認為咧，一隻好嘅煎餃咧，你要點咧？即係除咗啲餡啊各種之外咧，佢唔好散。呢種都仲可以應該。唔係用筷子，係可以用一支牙籤咁樣篤落去，成隻餃子戚得起嘅。食完之後咧，你唔會散到一地都係。咁當然啦，你亦都係好需要有技巧，你減粗喺呢啲位篤落去，梗係唔得啦。因為點解咧？宵夜買份餃子翻去，然之後唔使筷子嘅。尤其咧以前讀書嗰陣啦，有份煎餃，當然唔係呢家嚇，小份煎餃咁啊，大家幾個同學聚埋一齊。三扒兩半就食鬼晒，夠快，仲筷子食完咧，一定咧係要攞牙籤咁啊篤落去，篤得起。咁有時候咧一支牙籤唔夠，兩支都可以篤得起咧。我認為就係一隻靚嘅煎餃啦。至於今日呢一份咧，我最滿意咧就係佢個皮真係夠晒脆。呢啲咧可遇不可求嘅，唔係話不俾錢嘅啫。你要等前邊有人買完啦，然之後咧。個靚女成盤整碗盤生嘅，啱啱嚟到買，咁咪得係咪？咁然之後咧，你就望住呢個咁靚嘅光景，喺度食呢份餃子，又有靚景，又有美食，真係一流啊！嗱，據我所知咧，已經開始通關啦。咁啊，無論海外又或者香港嘅觀眾咧，翻到嚟咧，小食我覺得真係可以試一試。我知道佢哋係有好多分店嘅，但係咧，如果你話我一定要食，我要試好嘢，可以好似我而家咁，你過人民度買咗先，但係你要等喎，夾住佢，啱啱煎好啦，買一份過嚟呢度對住個光景食，一流啊！尤其咧面前啊呢度啊仲有啲凳啊，因為我要拍攝啊，所以啊喺呢個位置嘅啫。其實咧，如果唔係因為拍攝，你揸住兜餃子坐喺嗰度。望住個咁靚嘅光景，望住對面河南食份咁靚嘅餃子，咩都抵啦，係咪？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呢？我啱先呢個推薦係咪好好呢？尤其呢，如果你話傍晚嚟到，因為我都係嗰句啦，要就拍攝嗰啲陽光，所以先到鐘數嚟嘅。尤其你傍晚嚟到，6點零鐘到啦嚇，食完個煎餃，去前邊大鐘樓又可以睇下海皮邊係咪一流咧嚇？咁好啦，今集影片亦都到呢度為止啦。咁我知道咧，廣州咧仲有幾個好似類似13行咁嘅服裝批發城嘅。大家如果感興趣嘅話咧，留言話俾我聽。我知道沙河亦都係好熱鬧嘅。亦都同大家講過啦。之前其實啱啱喺疫情開放堂食之後咧，我曾經喺沙河嗰度經過一次，哇！熱鬧到黐咗線嘅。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睇呢？如果中意嘅話，留言話俾我聽，我可能下星期帶大家過去睇睇啊！好啦，你哋各位觀眾，下集見。